咁我之前嗌你咧幫我打電話俾我男朋友嘅，但係咧你冇幫我打。咁我今日已經同佢講好咗，約咗佢上嚟傾噶啦。你男朋友啊？係啊。你同佢之間有咩矛盾啊？矛盾比較大啊！你聽我講埋先啦，一陣間你可唔可以幫我連佢匿名上嚟啊？咁你講完先啦，你有乜嘢講？定係而家連？定係講完先連？講完先啦，因為我驚小圓姐姐你可能會唔記得啊。係咩事啊？係點樣？咁之前咧，我同佢原來咧係同學嚟嘅，唔知你記唔記得我咧，小圓姐姐？唔記得。咁我同佢咧原來係同學嚟嘅，初中同學。咁後尾咧佢就讀咗大學啊嘛，咁我又冇考上喎。咁後尾我驚佢考咗大學，又大學入面有好多其他女仔啊嘛，就驚佢會跟住其他女仔一齊。咁我就成日同佢嘈咯，又鬧矛盾咯。咁我嗰陣時冇讀大學，我就喺我阿叔嗰間廠嗰度做嘢。咁嗰陣時係啊，我又有個你識咗個男仔，然之後你係點啊？好似係同個男仔喺埋一齊嘅係咪？係啊，你諗起啦？好似係同佢喺埋一齊啊！我忘記咗你幾時連過上嚟。你係同呢個男仔喺埋一齊，然之後點樣嘅？係點樣嘅？跟住我12月份嚟連過噶。12月份，因為太多人連麥啊。你係啊，我12月1號連過噶啦。你唔使講你幾時連過咯，然之後咧，咁我跟住講啦，俾你回憶下啦，因為都太耐啦。咁後尾咧，我就有一次咁同我男朋友鬥氣啊嘛，咁咪就同嗰個男仔發生咗關係咯，酒後咩咯。我知道你啦，你鬥氣你都可以同人哋喺埋一齊嗰個女仔鬥氣，你為咗鬥氣同你男朋友，你同你個男同事喺埋一齊發生咗關係。但係小圓姐姐，我好後悔噶，我都同你講過，我真係好後悔噶。咁我嗰陣時，我係一直想等佢打電話搵我，一直和好，想和好噶嘛。係佢一直冇打電話俾我。咁後尾個男仔對我真係好好啊嘛，咁我見佢對我咁好，我為咗報復佢，咪連續同個男仔發生咗多次關係咯。我記得你啦，姐姐，我記得你啦，好深刻先啊。係啊。咁你有咩意義啊？你連咗上嚟，你後尾好似係繼續同翻呢個男仔喺埋一齊嘅喎，係咪？瞞住你先生。係啊。咁嗰陣時，我同我男朋友嚟搵我。等等先，點解有人知道我摁腳嘅？點解嘅？我都冇喐，點解你會知道我摁腳嘅？點解嘅？你點解嘅？你有透視鏡嘅咩？邊個鬼個知道我摁腳嘅？對唔住啊，咁我唔喐啦。你繼續講啊。我都睇到你喺度喐啦。對唔住，太失禮啦吓！我唔知道啲閪佬咁樣都見到我喺度摁腳嘅，對唔住吓。咁我同我男朋友，我真係愛我男朋友噶嘛，咁我就想同我男朋友喺埋一齊咯。咁但係咧，我同我老公，即係我而家嘅老公，就係我當時嘅嗰個男仔，咁一齊咗，我哋就結咗婚啦。我知你當時同你個男仔結咗婚噶嘛，即係同你個同事結咗婚噶嘛。係啊。但係後尾你又乜嘢啊嘛？後尾你又搵翻個男仔嘅喎，好似。係啊，你聽我講啊，小圓姐姐，咁。係啊，因為我同我老公結婚咧，我唔係話真心真係中意佢點樣噶，係因為我迫於無奈噶咋。我有嗰個巧克力個囊腫啊，你知唔知咩嚟噶？我知你當時講過啊嘛，子宮外膜移位咯。係啊，咁我冇辦法啊，當時咁我如果打咗個小朋友，我就可能冇得生噶啦嘛。咁我焗住冇辦法，而且我當時我男朋友又唔過嚟搵我。佢嚟搵我嘅時候已經太遲噶啦，我當時已經擺好咗酒席，我又有咗 BB 喎。咁當時佢唔係話早一啲嚟搵我嘅話，我就唔至於話同我老公一齊咯。但我而家真係好放唔低佢啊，我放唔低我男朋友啊。你好似12月份講過噶啦，你話你放唔低佢，咁你連上嚟做乜嘢？你放唔低佢，你係偷偷地同埋佢喺埋一齊定係點呀？係啊，咁當時
我咪同咗佢一齊咯，同而家啊，我同咗我男朋友一齊啊。你當時已經同佢喺埋一齊噶喎，你連麥上嚟嘅時候。係啊，咁記唔記得啊？咁我又有咗我男朋友嘅 BB 啊，記唔記得啊？應該直播間嗰啲人記得話，即係你後尾你又同翻個男朋友喺埋一齊，又同佢有咗 BB 嘅。係啊，我真係好好彩啊！我可以有咗我愛嘅人嘅 BB 啊！所以當時咧，記唔記得啫？即係你哋咧都話嗌我唔好要個 BB，但我真係好唔捨得個 BB 咯。我多謝一直等你。即係我哋直播間當時好多人勸你唔好要嘅。係啊，你哋都勸我唔好要噶啦。咁但係我到依家我因為真係唔捨得啊，我都冇啊，我都冇打咗佢。而家我都4個幾月啦。我真係服咗你啊！當時好似係好多人勸佢啊去回歸家庭嘅，但係咧當時你好似係應承咗人哋，你會諗清諗楚嘅。但而家咧呢個 BB 咧，你而家陀到4個幾月。係啊，仲有啊，我男朋友嘅老婆佢有乳腺癌晚期噶，所以我係真係想同埋佢一齊，我覺得我同佢有希望噶，我想等下佢啦，所以我冇打過。當時啲人都勸你嘅，當時啲人勸你嘅，你自己都話諗清楚嘅，好似我冇辦法噶，阿雲姐都因為佢個老婆有絕症嘅，人哋個老婆有 cancer 嘅，當時好多人講佢嘅，連上嚟勸佢嘅。係啊，當時因為我男朋友佢都冇正面去答我，我揾咗佢好耐，後尾我終於今晚佢終於都肯上嚟同我解決呢個問題啦，唔係佢一直都拖住噶，回避我啊。佢回避你即係最好嘅回應啦，點解你仲要叫佢上嚟呢？查實咁個肚都大咗，小圓姐姐，我唔可以再你一開始有嘅時候，你問人哋嘅時候，人哋有冇理你？當時好多人連咪連上嚟，連過上嚟嘅。但係佢真係愛我噶嘛？你覺得佢愛你啊？我都知佢咁多年，佢都好辛苦噶，我真係亦都唔捨得啊！我好唔容易先同佢有個 BB 啊！咁佢係咪真係願意連上嚟啊？如果係嘅話，你叫佢連上嚟講講啊！因為齋你講，聽佢把聲音，你話佢好愛你，我又唔知道。好啦，你要唔要叫佢連上嚟啊？我睇佢喺下面噶，阿天哥，你喺咪度啊？你連上嚟啦，好冇？你快啲啊！我唔見有人連咪喎。佢叫你唔使講人哋個名，你叫佢啊！你自己去揾佢。如果佢連呢，我就連下；唔連嘅話呢，就唔好傾啦。天哥，你等等，有個匿名連咪嘅，我睇下係咪佢嚟吓？你等等。喂，你好啊，靚仔，係咪你啊？定係連錯啊？係我咧。係咪呢隻嘢啊？你好啊，靚仔。你好啊，小燕姐姐。點啊？呢個女仔揾你喎，佢話連上嚟同你傾乜嘢？你有乜嘢同佢傾？佢有咗你 BB。天哥，你講嘢啊！我真係唔知點算啊！你講啊！我呢個 BB，我想生落嚟啊！我哋一齊養好冇？我知你愛我噶係咪啊？咁多年嚟，我哋感情唔係假噶係咪啊？天哥，你咪傻啦！我老婆依家乳腺癌晚期啊，我唔可以喺呢個時候拋棄佢。我仲有個仔，我要對佢負責噶。咁我咧，即係我哋個仔就唔重要噶啦。咁多年嚟，我心入面只有你噶咋。我真係為咗你，我同我老公，即係婚姻真係名存其實噶啦，即係已經冇咗噶啦，即係我已經有咗4個幾月噶啦，個醫生都話我好難有噶，你知噶。如果我打咗，我冇機會再同你有 BB 噶啦，你做咩可以咁忍心噶？我都想啊，但係現實唔允許嘛，你先打個細佬啊！我哋偷偷地喺埋一齊，等我老婆，等佢走咗，我哋再諗以後好唔好啊？
你點唔係啊？天哥，你點可以講咁嘅嘢出嚟㗎？你叫我打咗我自己嘅骨肉，然後偷偷同你喺埋一齊，我做唔到啊！我想要同你光明正大咁生活啊，仲有同個 BB 一齊啊！我知我咁樣係好自私，但係我冇其他辦法嘛。我個仔唔可以唔有媽媽，咁我唔可以俾佢咁啊成長過程中承受呢啲嘢嘛。等過咗呢段時間，我一定好好補償你，好唔好？過咗呢段時間，1年啊，2年，你可唔可以俾個明確嘅答案時間俾我啊？我等唔到咁耐噶喎，我肚入面嘅 BB 佢都等唔到噶，一日比一日大啊！你有冇諗過我啊？你真係愛我，你就應該而家就企出嚟同我一齊去面對啊！但呢個男仔你愛唔愛佢嘅？其實我啦，我真係做唔到啊！我如果依家同你喺埋一齊，咁我點樣面對我屋企人呢？咁你當初點解咧？如果你面對唔到你屋企人嘅，點解你又同佢喺埋一齊咧？我問你。咁可能我哋真係相愛噶。吓，我問你啊，我唔理你相唔相愛，我問你。咁我咁樣做，確係對唔住人哋嘛，對唔住我屋企人，對唔住。咁你對唔住你屋企人，點解你又同佢喺埋一齊啫？我問你，兩個分開咗咪分開咗咯？咁點解又勾搭埋一齊啊？吓？咁我愛佢啊，我又愛佢，我愛我老婆啊。你又愛佢，你又愛老婆，咁你個心都好花噶喎！啊？你前世蘿蔔投胎噶？我都唔想啊。你唔想嘅你就唔好搵人哋啦吓。咁我自己都唔知道，係控制唔到嘛。你控制唔到？我同佢畢竟係有感情嘅。你同佢有感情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同佢有感情，所以你同佢，但係你自己有老婆嘅，你自己都知嘅，你亦都唔想傷害家庭嘅，咁你咪好自私啊！阿哥仔，阿癲哥，我都唔知點樣會愛上兩個人啫。你唔知點樣會愛上咗兩個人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會唔會咁樣嘅？但係你個愛好自私嘅，你會傷害咗全世界嘅人嘅。你可唔可以大聲啲啊？你講嘢咁細聲嘅。同以前一樣生活咪就好啦咩？吓？你把個 BB 打咗，然後我哋仲似翻以前咁樣過，咁咪可以啦咩？我真係冇諗到你會咁自私啊！我唔想打咗佢啊！唔好啦，小圓姐姐，你幫我講下佢啊！我唔想打咗佢啊！我想同我想講乜嘢？我想問你，我講啲乜嘢？講啲乜嘢？講啲乜嘢啊？我同你講啲乜嘢？呢個女仔肯定語言識別唔到，連翻上嚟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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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平復下我情緒。唔好意思吓，平復下呢啲情緒啊，平復下情緒啊！呢個你下邊呢個男仔係咪你啊？係咯，唔好意思，頭先甩咗線啊！甩咗線就甩咗線啦。嗱，我叫多個人上嚟傾啊，睇下邊個嚟先。喂？不守婦道。個男人嚟噶，你識佢嘅咩？倒數第一咪嗰個係咪佢老公？喂，女人嚟噶，你係佢老婆？喂，你係咪佢老婆啊？唔係，咁唔係，你連上嚟點樣？我話呢個靚女明知你有老公，你做咩要又要勾搭翻前男友呢？我同我老公
其實唔係真係真心相愛噶，我迫於無奈噶你做乜咋。又要傷害你老公咧？咁佢嗰陣時我唔想噶嘛，飲醉酒，而且佢又唔理我嗰陣時，我個心真係放唔低佢噶。如果你唔中意你老公，你做咩同你老公結婚咧？咁你結咗婚又做咩要勾搭前男友咧？我唔理解你咩心態。我都唔想傷害噶，咁當時我出於報復心，咁我先同我老公喺埋一齊噶嘛。佢又追我，對我又幾好。咁你嗰陣時訴求咩啊？咁當時我覺得佢對我幾好，一齊都幾好，我咪嘗試接受佢咯。你明知今日嘅結果，你做乜要當初要咁咧？我唔知噶，我唔知我會有噶。你唔知你今日係練上嚟？邊有咁多如果啫？我知道今日嘅結果，我就唔會。料啊！真係抵死。抵死。你兩公婆一齊練上嚟㗎，倒數大咪？你放我落去啊！係啊，你兩公婆一齊練上嚟嘅咩？唔係啊，我兩公婆啱啱坐喺度。咁都得？係啊，兄嚟直播啊嘛。我俾個手指公你兩公婆吓。你放我落去啊！啊！你哋幫下我啦，冇咁話我啦。呢個男仔你嘅心態係點樣嘅？其實講真嘅，你個心態係點樣嘅？冇笑我啦，你哋。我唔係笑你，呢個男仔你咩心態嘅？佢係咪度啊？阿天哥，你喺唔喺度啊？我係咪暗錯人啊？天哥，你係咪度啊？都係你太自私啦！點自私啊？我講叫你打，你唔聽，拖到而家4個月，仲有咩意思啊？你唔打嘅話，我就要同你分手咯。其實你可以睇清呢個人噶啦，呢件事。唔得啊，小燕姐姐，你好平常心。嗱，呢個平常心咧，呢個姐姐人哋成60歲噶啦，人哋食鹽多過你食米，你覺得呢個哥哥愛唔愛你啊？講真嘅，呢個哥哥唔愛你噶。阿呢明姐姐，阿呢明妹妹，你叫我哋幫你，如果我哋幫你咧，就對唔住人哋嘅老婆，人哋嘅老婆仲要係有病嘅，點幫得落啊？大家都係女人，大家都係為人妻，唔好人妻唔好難為人妻咯，點幫啊？我唔理佢愛唔愛啦。冇得你唔理噶。我有4個幾月嘅身係你孕㗎啦，造成你唔嘅，我明記得呢啊？件事啦。你講下，我記得啦，小圓。當時係好多人係叫你啊，唔好呢個咩嘅，係你而家係你嘅任性，你就要為你自己嘅任性去埋單。係啊，當時好多人連咗上嚟噶，我唔知道你有冇連上嚟啊？平常心。我記得噶。咁我而家有希望啦嘛，咁即係天有眼啊！佢老婆有咗 care，如果你咁樣嘅話，我放你落去，姐姐唔使傾啦。唔可以咁噶，姐姐，人哋嘅老婆已經好慘噶啦。你咁樣，姐姐邊個都今日唔知聽日事。咁點樣天有眼啊？如果你講嘢嘅話，我覺得佢一定唔會同你好過噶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咁講嘢。你咁講嘢嘅阿妹妹。你道個歉啊，姐姐，你喺度道個歉啊！如果你咁樣嘅心態嘅話，點樣天有眼啊？我想問你，你講錯嘢定係你真心嘅呢句話？好，我一時口快，情緒激動，我講錯嘢啊！咁你呢句話你收翻佢，我話俾你知，有啲嘢覆水難收嘅喎。我激動得滯啊，因為佢頭先拒絕我啊，小燕姐姐，我喺度同道歉咯，對唔住咯。你同人哋老婆道歉，你應該。哇！你咁樣嘅姐姐你，嗱，改過你把口啊！係啊，我一時口快咁樣，情緒太激動，講錯嘢咯。嗱，阿姐姐仔，我同你講，你男朋友已經講咗俾你聽噶啦。如果你男朋友呢個時間而棄妻棄子，不是一個男人。而家佢老婆係最需要佢嘅時候，我講俾你聽啦。如果你係要咁逼嘅，你係要咁樣嘅，我個男仔已經講咗俾你聽噶啦。咁你自己好自為之啦。你諗下12月嗰陣時，嗰時好似你嗰時啱啱嘅啫喎，點解你拖到而家嘅？你仲係啊，咁嗰陣時我一直等佢啊嘛，一直等天哥，咁佢又一直咁迴避我。迴避你咪就係好最好嘅
答覆你咯，姐姐。你知唔知你咁嘅任性，你害咗人哋嘅老婆，害埋你老公。你同你老公冇感情，你當初你嫁俾佢做乜嘢？你唔好講話飲醉酒，又唔好話報復，呢啲唔係藉口嚟㗎，姐姐。我真係我唔係你哋諗咁樣㗎，我心底唔係你哋諗咁樣我唔係話你㗎。心地唔好，我係話你太任性啊！我想自己撫養你個小個心底係朋友點樣啊？如果係咁樣嘅，咁你我真係可以㗎。我連發夢我都想同佢喺埋一齊㗎。我問下你啊，你話你個心底係點樣嘅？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心底係點樣嘅？我好善良咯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早就逼佢啦。咁我等咗4個月，傷害我自己就係為咗真愛晚上啊！好。係唉，我都記得呢個古仔啊，當時好多人勸你嘅。嗱，我上嚟講係咯，當咧，時佢自己個心都已經係軟咗噶，我諗唔到佢拖到而家噶哦。係佢話考慮，佢有話過考慮嘅。嗱，第一我要講嘅就係姐姐仔你，姐姐仔你以呢一個男人嘅前提嚟講咧，佢而家就一定係分唔到噶啦。你亦都唔需要諗，當時學阿平常心話齋，你自己做嘅嘢要為自己嘅事而埋單，因為你任性而害咗你老公。好啦，第二個我要講嘅就係呢一個男人，由佢第一句説話上嚟，我已經知道佢係一個渣男。點解啊？佢同佢老婆嘅事，佢要專情專一就專到底，就唔好中間插隻腳，就兩個搞埋一齊。好啦，到而家人哋有 BB，你就揾呢一個藉口，我點樣對得住我老婆？我點樣對得住我仔女？我點樣去對得住所有嘅人？先，呢咪先啲都係先。廢話嚟嘅。我直播間嘅人，姐姐，直播間嘅人話我好毒喎，你唔好咁講，我邊有毒唔係，頭先你嗰句啊？係口誤，我原諒你嗰句係口誤。你頭先嗰句説話係真係毒。係啊，咁我已經道歉咗㗎啦，因為我情嗱，我而家緒太激就話俾你動啦。聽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天理循環，你去做得呢一樣嘢，個男人而家對你做翻同一樣嘢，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我真係唔係啦，我想同我 B 你 B 睇下呢個男人同埋上到嚟，佢一齊，由我頭到尾唔需要，佢點樣啊？咁我可以等佢，我想等佢離婚，等佢咁你老老公點啊婆？乜嘢咗咁，你老公點啊？點解要害個好人啊？我都知道我對唔住我老公，你一句但係我唔知道對想咁唔住嘅樣。同床異夢啊！係啊，你一句講句對唔住嘅，而家呢個渣男咪又係喺你面前咁樣講咯，一句對唔住咯。你落咗你唔搞掂佢嘅話，我同你分手咯。咁佢而家咪就係同你講咯，你唔搞掂佢，你分手咯。你聽唔到佢講咩？我都冇關於我老公咧，其實我都唔算係話點樣害佢，我都冇害佢噶，我都有直接同佢講，你我講點樣同佢講明噶啦，我話咁因為我同我老公生完咗我哋嘅 BB 之後咧，咁就冇同過房噶啦，我真係發誓啊，小圓姐姐，冇啊，一次都冇啊，我非常之抗拒噶，每次咧佢一主動嘅時候，我都會諗起我同我男朋友以前嘅曾經噶。咁我真係接受唔到啊！咁樣你仲話冇對唔住佢啊？你哋結咗婚噶咯喎，即係你要個男人為咗你守生寡，你就拖住另外一個男人喺出邊。所以我唔想我老公咁樣，我希望佢可以揾到第二個啊！姐姐，我冇我同你講啊，害佢姐姐，你頭先我聽你講，你話你好想生落嚟，等到第日同你男朋友一齊。一家三口，我好肯定話俾你聽，就算你生落嚟，你男朋友個老婆日後乜都好啦，你男朋友唔會同你一齊，等於一直等你姐姐話事解。呢個男直頭係天花板上嘅渣乜嘢男，好好地回歸家庭啦，妹妹，真係㗎。你同你老公生咗一個啦嘛，係嘛？你有小朋友㗎啦嘛，同你老公係嘛？係啊，但係我真係好愛佢噶。你哋冇講得咁肯定啦。
就算你哋講嘅有報應嗰啲，聽唔聽到人哋有一句叫做乜嘢啊？但求天長地久，不求曾經擁有。唔係啊，但求曾經擁有啊，不在乎天長地久啊，心姐。係啊，係啊，我一下子噏錯。你哋幫我問下天哥啊，天哥，你出嚟講下嘢啊，天哥。啊，匿名姐姐，天哥係你見唔咪度啊？見你個天哥一路都冇講嘢㗎？佢根本都唔想講。天哥，你出嚟啦！阿靚仔，你喺邊度啊？你天？我都講咗啦，你哋唔好逼我嘛。咁呢唔係，我哋而家唔係逼你，我想你同呢個女仔講一講，你頭先講過啲乜嘢，佢聽唔明。我唔死心噶，你老婆咧而家有咗絕症，咁我希望等你老婆冇咗之後，咁我可以先將個小朋友生落嚟，我自己撫養。即係你咁，你即係咒人哋啫。如果咁樣嘅，即係我會等佢啊，我會等不如咁啦，我問噶。下問下男嘉賓，男嘉賓，我想問一問，其實你太太嘅情況係咪真係咁惡劣啊？你哋俾我諗下先啦。我依家唔係，我意思話，我關心下你太太嘅病情，係咪真係去到咁惡劣係啊， ？OK，咁即係你而家就悉心照顧緊佢同埋自己嘅細路仔係咪？係啊，咁咪係咯，聽唔聽到啊，匿名小姐？咁我都理解嘅。咁如果譬如換咗係我，咁換咗係邊個都會咁樣去悉心照顧啦。我理解噶，唔阿男嘉緊要啊賓，。男嘉賓，我代咗匿名姐姐問你，而家匿名姐姐咧就話佢而家唔騷擾你，佢自己生咗出嚟自己撫養。第日當你老婆乜乜嗰陣時，佢同你組織家庭，重新組織家庭，你接唔接受？你俾個明確答覆佢，佢而家就等呢個明確答覆。呢個我唔能夠接受啊。嗱，聽到未呢名？聽到未啊？咁你都仲唔死心啊？如果你想繼續同我喺埋一齊，就去把呢個 BB 打咗啊！哇，個冇責任嘅啊！呢名男嘉賓你仲諗住佢打完之後，你仲同佢暗度陳倉啊！哇，姐姐你冇搞錯，呢名姐姐你仲為呢個渣男咁啊！哇，你真係我冇諗到，我冇諗到佢咁自私噶。佢唔係自私，佢係俾一個好滿意嘅絕情答案你。佢講乜鬼喺度噶？佢又拉到鬼咁唔好意開。思，唔好意思啊，平常心，我同阿林。